先影腳，先影腳，一齊影。係。去咗廁所先。OK。係。じゃあ。OK。係。OK 啊嘛。和服初體驗，絕對可以啊。和服初體驗，正正神。筆仙啊！筆仙，筆仙，筆仙，筆仙就筆掉，知嗎？抽筋。我試下先，試下先。好似黏。可唔可以偷拍啊？想問。OK。會唔會擘大隻腳嚟坐㗎？唔可以擘大隻腳嚟坐。係。我啱啱係一個淑女嘅姿勢。Only fans 有 feel。有公子。有冇 feel 啊？呢件？そうだよね。悩むよね。有件點啊？幾好睇啊！唔錯。又要加特效。應該係唔可以着住和服食放題㗎。咁食壽喜燒咯。食壽喜燒。食個壽司郎咯。咦？食個壽司郎咯。食個壽司郎咯。呢個真係。係。哎呀！我先等佢先。你又着？咁樣行過嚟嘅。有佢。Yes sir。習慣坐先，而家食飯坐唔慣。係嘛？我而家坐下先。有放啦，我啱啱就有放。我都有喎，我都屎啊！喂，哇！我啲暴發戶啊！試嗰啲咧，真係淨係嗰啲街行周圍行嗰啲咧，着即係好耐之前咧，嗰啲叫咩咧？古惑仔咯。古惑仔。之前嗰啲日本古老嘅。之前入邊嗰啲古惑仔都幾辛苦。好似要 Brawl Star 喎而家。等陣先，我冇心情打啦而家。全然大丈夫です。もっと閉めようか。全然大丈夫です。あなたたちもっと閉めればよ。そんな大丈夫って。伸咗 cam 入去先。伸唔喺度。我 rest 望鏡頭唔該。よしよし。撮ってもいいし。喺入邊就整緊喎，袋裏邊。OK。小麥，請你同交往。做咗3次都冇人影。唔黑嘅。咪似起上去咯，好似。真係啊！你呢個應該，你應該將呢條轉今年應該。呢個係咩？講啦，屌你都唔聽明啊！喂，真係人，你講日文啊？はいはい。じゃあバッグはいこれね。你問我哋跟邊度そう。これクローズ OK。係。これクローズ OK。ジャパニーズバッグは？ All over。